尿道炎咧有啲乜嘢嘅危險因子會令到我哋會有尿道炎咧？咁女性較常會有尿道炎嘅。壓力啦，分嗰個即係你個壓力大都會嘅，水分攝取不足，個人衛生習慣，尿道結石或者嗰個前列腺肥大，如果你有呢啲問題咧，好容易都會連帶會有尿道炎嘅。有糖尿病嘅人都會容易有尿道炎，係啦，使用尿管嘅朋友啦，較頻繁嘅性生活，咁呢一紮咧都會令我哋較容易會有尿道炎。預防尿道炎感染咧，我哋就要留意呢四樣嘢啦。第一，一定係飲水，飲水能醫百病啊。第一就係增加排尿，讓廢物同埋細菌可以排走啦。每日最少2.5 cc 水，即係你冇食健康食品都要飲2.5公升。但係如果有食健康食品咧，我哋就會建議大家以你嘅體重乘50毫升，係啦，體重乘50毫升，咁你可以計下啦。第二個營養咧就係維他命 C。咁咧，原來佢可以令我哋啲壞菌唔容易生存，預防尿道感染嘅。第三，花青素，佢保護泌尿道嘅黏膜，係啦，花青素嗰個尿道嘅黏膜，如果有保護你，咪唔會咁容易受感染咯。調整免疫同埋抗菌力啦。大家睇下下邊啊，頭先嗰個維他命 C 其實好多水果都有，但係花青素咧一定係藍莓啊、蔓越莓啊呢一啲咁樣啦。跟住益生菌，佢可以令我哋個腸啊、身體裏邊嗰啲菌係健康啲，會係酸鹼值好啲咧，咁就唔會咁容易有尿道炎嘅問題啦。認住呢四樣嘢吓。我哋再睇下，有6個方式咧可以預防尿道感染，降低復發率嘅。你記住啦，如果身邊有朋友有尿道炎，6樣嘢吓。第一，多飲水，呢個唔多講啦，頭先都知噶啦。第二，增加維他命 C，咁點解咧？維他命 C 咧，原來佢令我哋嘅尿液嗰個酸鹼值個 pH 值咧變得好酸嘅，會變酸啊，所以可以降低嗰個尿道感染啊。佢嗰個酸性提高咗，會殺死嗰啲病菌嘅。原來就係咁解嘅。我哋有乜嘢產品係維他命 C 最多嘅咧？一定係新維 C 噶啦，有1000 mg 維他命 C。咁咧，所以如果有呢個情況需要額外多維他命 C，一定係食新維 C。另外補充蔓越莓，蔓越莓可以藉由防止細菌黏附喺嗰個尿道啦。咁頭先有講啦。有乜嘢產品有呢個蔓越莓咧？就係梅滋寶啦。蔓越莓、覆盆子、藍莓俾晒你噶啦。佢就係有花青素咯。第四，益生菌，益生菌可以藉由食呢啲嘢啦，佢可以促進腸道裏邊嘅菌叢平衡。益生菌可以幫助預防尿道嗰度嘅感染，並有利於抗生素治療後恢復腸道嗰個菌叢嘅健康。一定係多種我哋個 Symbiotic 啦，益生菌係啦，因為呢一個係佢嗰個存活率好高嘅。有啲朋友都聽過我講啦，如果你用食乳酪攞呢一個嘅益生菌咧，就真係都好好味嘅，但係攞到就好少啊，因為過咗我哋嗰個嘅胃部嗰度。個胃酸佢落到條腸，存活率得1%，但係我哋呢一隻嘅益生菌咧，存活率係70%吓。養成健康衛生習慣啦，預防係啦，自己乾淨啲啦，唔好咁邋遢啦。第六咧就係天然抗生素，就係大蒜。我哋嘅減挑班，我哋個專櫃嘅客人阿 Minnie 就最中意蒜片，佢真係多多佢都唔拘嘅，因為蒜片係真係好正嘅一樣嘢嚟嘅。研究發現咧，大蒜同埋嗰個大蒜脫水物啊，佢係根本就係抗菌嘅啦，能夠阻止細菌生長啦，亦都係會冇咁容易有呢一個尿道炎啦。大蒜呢一樣嘢咧，你話你煮餸落啲會唔會有幫助咧？就好味啲嘅啫，真係幫唔到幾多。你想攞佢去做一個即係殺菌啊，或者呢一個功能，因為咧蒜頭好得意嘅，佢要嗰個隻蒜頭令到我哋身體會有幫助，就係佢有一隻蒜素啊嘛。嗰隻蒜素咧係點咧？你要切開佢生食吓，生食切開，仲要喺1分鐘之內吞咗落去。如果唔係過咗1分鐘，佢嗰個蒜素都已經流失噶啦，又冇用啦。所以其實你即係蒜蓉咧，我中意蒜蓉生咁樣點咧，好正嘅，落啲醋。即係 sorry 啦，到你切好啊，搞完晒都過咗1分鐘啊，係幫唔到手嘅。所以簡單啲食蒜片啦，呢一個會令大家更加容易攞到真係夠數量嗰個蒜素咯。
咁啊好啦，呢度有個 case 咧，同大家睇一睇。呢一個朋友咧，女士52歲嘅女性嚇，咁佢出現嘅尿道嘅問題咧，就有以下呢度嘅咁多樣嘅。咁啊，除咗尿道之外，佢陰道都好乾，咁啊泌尿道又感染，咁啊食咗荷爾蒙咧，好似好啲咁樣啦。呢個係佢嘅情形嚇。問題分析，佢就係停經之後，佢膠原蛋白流失啊，體內嗰個嘅菌蟲亦都失衡，所以令到佢有以上嘅問題啦。咁有咩嘅建議咧？第一就係抑制細菌生長啦。咁啊就係頭先講過嘅嘢啦，食蔓越莓、食維他命 C 同埋食大蒜，呢一啲會幫佢控制到唔會咁容易再發炎啊，即係嗰啲細菌控制到啦。第二你都要改善你嗰個環境啦，就係改善嗰個菌蟲嘅失衡，咁所以要食益生菌幫手啦。咁另外佢陰道乾咁點咧？咁啊膠原蛋白。係啦，同埋要食一啲植物性嘅雌激素。咁如果喺康寶萊裏邊咧，其實呢一度全部我哋都有啦，係咪？膠原蛋白就係食我哋嗰個 collagen 啦。咁啊，另外植物性雌激素咧，一定就係食女士之選噶啦。咁啊，其實我好多女性嘅客人咧，都係佢哋有即係呢一個陰道乾同埋好痕嘅問題咧，食咗女士之選就幫到大大嘅忙噶啦。